個新整拉麵膠嘅一個嘅製作啦。咁佢就好好拉啦，都可以幾好得嘅。我俾你哋睇下，應該好好拉啦。係咯，咁佢就係用呢一個嘅膠水啦、白膠漿、牙膏、沖涼液同埋呢一個嘅排沙水整出嚟嘅。咁好簡單嘅啫，其實你只係首先就落膠水啦。咁落咗膠水就唔好撈，一路再落白膠漿。咁白膠漿就係膠水嘅一半份量啦。咁然之後就再加沐浴露啦，就擠1至2下啦。咁然之後就再加呢個水，就係白膠漿嘅份量一樣，白膠漿嘅份量啦。咁然之後就將佢撈勻佢，就係撈到好勻。如果你想加顏色就再加顏色先撈啦。咁撈完之後，你就可以加入排沙水啦。咁加完排沙水之後咧，就直接成型啦。咁就係完成咗之後就係好好篤同埋都幾好拉咯，不過就有啲黏手咯。咁所以如果你想冇咁黏手，就可以加翻再多少少嘅排沙水。但係因為我個人就比較中意黏手多啲啦，咁所以我就淨係就由得佢就咁樣黏黏地都幾好玩，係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完畢啦，拜拜。